啲落啲雞雞咁樣。喺度，放喺度，咁樣揸又得，中意揸，中意揸，嗰啲啦，網球啊，五分，中意一個我覺得你中意咁樣打比賽，我哋翻頭即係轉翻係轉翻，不斷去咧玩到停為止啊，睇你腳收。會喊唔係啊？講俾咩先啊？呢度90度嘅話，新行對腳而家喺度好耐。經過呢個情況，你咁樣情況咧，你直落咧，我先得啦，咁樣嘅，先後係啊，如果你向如果你向前咧，個新行對向前，係啦，即係你繼續啦，係啊，呢度喺度玩咩？你繼續玩。越大越邊度覺得啊？邊度啊？真係你把風扇你扶住，有咩風扇？有啊，帶個雙手。開冷氣，使唔使開冷氣啊？開咗我，開咗啦，好，閂窗啊！就冇用㗎個冷氣。好，真係追住有打對方，分到級，右數右左級左數，揸槍馬擋曬人哋啊！左數啊擋㗎。1、2級右數。跟住右左級左數，左數，係啊，一唔同啦。但係邊位感受下感受係啊？睇高啲一成，將隻手勢睇啊，每隻都係睇高啲。喂，係啊，睇人哋睇。係咁啦，我哋唔好理，送得得啊，唔好理咯。得都唔係咧。係啊，我哋送到我哋邊有，除非私交我哋呢度，得幾又拉又成又打兩打整兩整啦，係咁嘅設計。好，企好嚇。OK 啦，結咗，上開企。我想睇嚟啊。咁啲豬啊，你見下。嗰姿勢啊，出咗邊講啦嚇，係啊係啊係啊，好好，sorry，我唔識講嚇，講係啦，OK 好。
係啊，俾人夾咁咗。哎呦，唔該。你背头，我不说。好，好，上面有撐腳、鬧腳、捉鬧腳、升啲鬧腳，有撐啦，撐鬧，撥開去交數嘅，真係出嘅隻腳，兜住係啊，能夠撐都係能夠鬧，係啊，撐。你撐上咩事啊？睇下試唔試啊？係即係啊，係啊，你睇你撐幾嘢你就知啊，係啊，你出穩啦，你唔好就啊，算即係就嘅手到咧，即係撐啊，捉唔到就捉唔到嘅，係咁樣就隻手咁樣俾人捉啦，係啊，捉唔到啦，捉唔到到兩撐，係啊，你要快準㗎啦，鬧啦，你冇反應啊，反應啊！撐咯，你撐係咪仰腳啊？你仰腳人哋梗係捉唔到啦。向前撐你咁樣樣一樣咁，人哋梗係捉唔到。向前撐下，撐啦，俾人捉。好，好，係，對啦。放到嚟膝頭，打你咁樣嚟，即係頭先講你可以。